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星期日朝頭早嚟到呢一度，支持我參選2016年立法會換屆選舉。我參選嘅當然就係繼續係資訊科技界。4年前呢，我睇到嘅係香港嘅 IT 界停滯不前，我哋嘅政制嘅改革亦都係冇進展。於是我彈出嚟，我話我要參加立法會嘅選舉，我要改變呢個情況。當時我提出嘅呢，就係衝破困局。咁衝破困局嘅原因呢，就係因為我哋見到當時嚟講，我哋不論業界同埋整體社會都係好似喺一個困局入邊。喺呢4年，我同埋我嘅業界，我相信我哋都做咗好多嘢。咁但係我哋見到嘅係呢，政府好多時反而係個障礙。當我哋去衝破一啲障礙嘅時候呢，我哋發現到原來有新嘅困局，就係政府嘅政策繼續帶翻出嚟。為咗 IT 界去爭取機會呢，4年前我提出嘅就係喺4方面。我嗰陣時諗住，我哋要推進嘅就包括有我哋嘅人才、我哋嘅市場、我哋嘅資金同埋我哋嘅形象 IT 嘅形象。咁喺呢方面呢 IT 嘅形象，我相信呢幾年業界得到嘅支持，以至到好多新創嘅公司，特別喺一啲範圍入邊，好似金融科技呢，形象上係改善咗嘅。另外喺一啲方面，包括喺譬如喺呢一個我哋推動咗好多年，業界爭取咗好多年嘅一啲嘅政策，例如創科創投基金，例如一啲嘅喺科技券方面，呢啲都係改善我哋嘅資金同埋市場方面嘅一啲嘅我哋爭取翻嚟嘅一啲嘅成果。但係雖然如此，我哋仍然見到呢，就係整體嘅形象雖然係改善咗，但係呢，對於個別 IT 人員嘅形象同埋佢哋得到嘅待遇同埋人才供應，其實呢係仍然係未得到大幅嘅改善。咁有陣時我諗政府其實對於 IT 係了解幾多呢？4年嚟政府了解嘅、明白嘅、會做嘅就係成立創科局。咁有咗就得㗎啦。咁而家有咗啦。但係我哋到而家為止呢，見到佢嘅政策呢，都只係派錢。人才呢，講咗嘅就業機會呢，部門各自為政，仍然係成為我哋做創新嘅好多嘅障礙。創新出嚟嘅嘢，結果就成為違法。話咗有呢一個開放嘅公開嘅資料，但係我哋發現咗喺一個香港冇公開資料法、冇檔案法嘅情況之下呢，其實公開咗嘅都係我哋唔需要嘅資料，我哋需要嘅資料原來政府話係冇嘅，係唔俾我哋嘅。咁所以我哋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就仍然係進一步了解到創科局本來係中性嘅，如果你好嘅、叻嘅，你可以做得好好，但係差嘅只會變成係利益輸送同埋官商勾結。我4年前入立法會嘅時候，咁啱俾我好彩抽到第一條嘅立法會嘅口頭質詢。嗰條嘅口頭質詢呢，正正呢就係關於話問政府究竟幾時先至會免費電視發牌。結果1年之後，政府就話港視不獲發牌。於是我當時都係仍然係一個新丁議員，做咗年零，我決定要提出以權力及特權法喺立法會入邊要求調查呢件事。最後當然呢一個要求係不獲接納啦，喺立法會入邊被否決咗啦。但係我嗰陣時秉住嘅要求就係我要求真相，我要尋公義，透過立法會入邊嘅程序。但係仍然睇到原來呢啲程序呢係可以俾人哋阻撓嘅。結果我哋亦都見到透過法庭嘅出嚟嘅文件，原來我哋懷疑嘅正正係真實嘅，就係話通訊局原來嘅建議係俾行政會議同埋特別係行政長官一攬子係推翻咗。呢個係我哋要證明嘅，我哋要問責嘅，我哋問責唔到，但係事實文件係證明咗我哋嘅憂慮係真正係正確嘅。嗱 IT 呢，我哋呢本來諗住呢係一種非常之專門性嘅東西。20年前呢，我哋集中去傾同政府傾嘅時候呢，都係話我哋點樣可以教政府話俾佢聽做啲咩嘅 IT 政策係應該點樣做嘅，點樣去推動。咁但係我發覺近呢幾年呢，呢個潛台詞、潛規則呢，的確係已經變咗。我哋面對嘅呢係見到一個，當我哋喺一個不公平、不民主嘅一個制度下邊嘅時候呢，我哋
造就咗一個建制派壟斷嘅立法會，於是呢，令到政府恃住係夠票數嘅話呢，其實有乜嘢嘅意見呢？其實佢都係唔願意聽，唔使聽，因為佢覺得數夠票。往往喺呢4年入邊，我哋就見到呢種情況屢屢咁繼續出現。公平競爭，公平競爭咧，我相信好多香港嘅，不論係各行各業，特別係 IT 人咧，係最希望見到嘅。我哋希望見到嘅就係靠我哋自己嘅能力，我哋自己有我哋自己嘅能力，我哋去做好我哋嘅工作，而唔係咧就係話，喂，我要識得邊個喎，我要識得邊個高官喎，我要識得邊個大老闆喎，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憑藉呢啲咁嘅機會咧，令到我哋可以踩過其他嘅同學。我哋相信我哋希望嘅咧 IT 人。無論係打工嘅，無論係老闆嘅，都係希望有一個真正嘅公平競爭嘅環境。但係喺呢幾年咧，呢方面咧，的確係令我哋覺得非常之嘅擔心。到咗今時今日咧，我哋如果真係要推動 IT 嘅進展，我哋唔可以再係睇一啲好切割式嘅個別嘅政策。雖然我哋喺呢啲政策上面有意見，我哋會推動，但係同樣更加重要嘅咧，我哋係要爭取一個自由嘅環境，同埋爭取有一個更好嘅制度，包括一個民主普選嘅制度。IT 界咧 ，IT 業咧，對於言論自由、網絡保安係非常之重要，但係同樣地咧，言論自由對於 IT 同樣咁重要。呢幾年咧，我哋見到嘅係警方屢屢去濫用呢個刑事罪行條例161條，即係不誠實使用電腦，同埋咧係版權條例嘅爭議，都係令我哋睇到咧，我哋希望爭取嘅就係改善呢啲制度。我哋譬如希望喺版權條例入邊引入公平使用，其實咧令我真正咁睇到守護互聯網言論自由呢個係我哋嘅最後防線。所以咧到最後，當然啦。我哋亦都知道，其實言論自由一個網絡嘅自由係對於我哋業界嘅發展，亦都係同樣重要。好簡單嘅例子，大家見到近呢幾年互聯網嘅數據中心喺香港嘅成立，喺香港嘅發展得咁好，其實好簡單，就係因為香港仍然係有呢個嘅環境。如果唔係，唔通真係貪香港啲地容易揾咩？咁所以兩者之間，我哋嘅關係係唇亡齒寒嘅，即係話兩者就係話我哋嘅網絡嘅自由同埋我哋業界嘅發展。過去嘅4年咧，香港嘅倒退，好多人都非常之擔心。好多朋友就係集中咗喺經濟嘅倒退方面，我哋睇唔到我哋嘅個出路。但係同樣地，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明白，都會睇到，其實香港咁多年建立出嚟嘅核心價值，其實點解都可以消退得咁快？過去4年咧，梁振英政府係喺好多嘅事情上面挑起一個一個嘅鬥爭，令到我哋好多一個一個嘅專業部門或者係一啲公共機構都係受到影響、受到干預。警察嘅形象喺呢幾年之間喪盡，其實個問題係警察自己定係整個政府將佢政治化呢？機管局嘅專業受到質疑，其他嘅機構由香港大學、各個嘅大學，以至到廉政公署、香港電台，一個一個都成為梁振英嘅統治之下嘅犧牲品。嗱，唔好以為政治嘅嘢唔關你事，咁或者咧，我哋業界都要諗一諗，就係當我哋嘅立場係同政府諗嘅嘢一致嘅時候，好似就冇問題；當我哋嘅立場同政府諗嘅嘢係唔一致嘅時候，嗰陣時我哋需要點樣樣，或者個情況會變成點樣樣。4年前舉一個例子，醫生選出一個建制派嘅梁家騮，佢哋會唔會諗住結果4年之後佢哋要坐喺立法會門外去示威嘅呢？我相信梁家騮醫生都冇諗到，本來係建制派嘅佢，到而家會被割席，然後咧俾人佢哋鬧到十惡不赦。所以我堅持嘅咧就係堅守信念，為 IT 把關，捍衛我哋嘅核心價值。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我今日喺呢度咧，為大家係準備咗一本我嘅小冊子。喺小冊子入邊咧，我特別揀咗有2個，我認為非常之對我嚟講好有鼓勵、好有意義嘅一啲説話。第一個咧就係羅拔甘迺迪，我諗都差唔多50年前講嘅一句説話。佢話 ：All of us might wish at times that we lived in a more tranquil world, but we don't.
And if we at times are difficult, sorry， 我應該話 if at times if our times are difficult and perplexing, so are they challenging and filled with opportunities。個意思係咩呢？就係、我哋好多時都希望喺一個比較平和嘅世界度入邊嘅時代入邊生活，但係好可惜唔係咁樣樣。但係雖然我哋嘅時代，我哋面對嘅係咁困難，或者咁令我哋去覺得係混亂，但係其實佢哋更加係具有挑戰，更加係充滿機會。所以我覺得呢，我哋面對而家香港面對嘅困局呢，我哋唔需要用一個負面嘅情況去諗，我哋反而係應該諗，其實而家嘅年青人帶俾我哋嘅係新嘅機會。另外呢，就係、一句説話喺本書入邊亦都有嘅，就係話地上本沒有路，走的人多了，也變成了路。呢、個就係當然係魯迅先生嘅一句説話。咁亦都係我覺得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所以我感謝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度與我同行。咁跟住落嚟咧，我將時間交翻俾 Francis， 咁咧亦都會幫我介紹一啲我同我同行嘅新知舊友。多謝大家。好多謝 Charles。咁嚟緊呢個環節咧，因為其實我哋就有